水。哦，而家拍緊片咧，就我哋今朝而家係凌晨嘅朝頭早都6點幾咁啦，到咗呢個地方，好正喎！喺個河流裏邊咧，好似左右咁啊！大家睇下啦，其實下邊咧，呢個就水底嚟㗎啦，已經見到個水底㗎啦，見到嘛？係啦，好嘢啊！係啊，一路咁啊，又有水手喺度監察住啦，睇個岩，睇下會唔撞到啦。去行入去咯喎！大家睇下，當然我哋有呢個美女嘅外國美女啦，呢個哇，好正嗰度，好似羊腸小徑咁喺度。哦，天光啦，太陽出來了啦，大家可能見到就係呢個擦晒眼。好，我另一邊先啦，轉過嚟呢邊俾大家睇先啦。好，呢邊另外一邊山勢啦，又有倒影啦，山勢風光啦，呢啲冇法，呢啲船前就係咁啦。尋日去咗嗰個 resort 咧，就睇唔到呢啲風景啦。好，暫時係咁先。